消息嚟啦，藍光柏望而家需要9500蚊一平方就可以買到我哋咁靚嘅小區喎。最緊要我哋都係板樓嚟嘅喎，樓間距係非常之闊落啊。走，我哋上去睇下究竟係點樣嘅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嘅99平方嘅4房2廳2衛，最緊要係南北通透啊，而且係現樓啊，廚房啊嗰啲都係非常之闊落噶。而且我哋呢個呢係一梯2戶嘅小洋房，總共先10層高啊！哇，睇下我哋陽台望出去就係我哋啱啱睇到嘅綠化園景啦，非常之闊落啊！哇，好舒適啊！最緊要咧，我哋呢個小區咧樓下咧就係我哋嘅濕地河公園咯，而且佢嘅巴士線係非常之多噶，可以到達珠海嘅每一個地方，交通非常之方便。購物咧又好方便喎，中意嘅話可以評論區留言，我發啲詳細嘅資料俾你。